講下浴室裏邊咧沖涼位置啦。好多時咧，我哋譬如幾十年前嘅樓啦，喺新樓啦，去到而家嘅年份啦，或者你住緊一間屋裏邊咧有套廁同客廁啦，通常咧套廁咧都即係主廁啦，都會有一個浴缸啦。究竟我哋係浴缸定企缸咧？普遍會改咗做企缸啦，除非你係極度中意浸浴，如果唔係咧，你會覺得衞生問題啦。打理問題啦，甚至乎年紀慢慢大啦嘛，因為你做開裝修嘅話，你可能係臨近退休啦，或者你已經係去到中年先會做呢個大裝修啦，因為有咁嘅財力啊，各樣嘢啊嘛。咁你會諗做完一個裝修咧，可能10年後自己年紀慢慢大啦喎，你仲可唔可以咁樣好輕易攬入去呢個浴缸度咧？咁浴缸會容易跣嘅喎。嗱，你首先知道咗呢樣嘢先。好啦，仲有。你用得浴缸嘅話咧，咁通常係會用浴簾啦。嗱，浴簾咧成日都會話啊，我發毛啊，各樣嘢啊咁樣。咁通常會係企缸就用浴瓶啦。嗱，當然你會覺得浴瓶都會有機會漏水或者難打理啦，但係都點都好過就咁用一個浴缸，跟住咧就加一個浴簾。但係要諗翻喎，年紀慢慢大，攬入去嘅話容易跣腳，其實係咪應該要做企缸穩陣啲咧？